我點可以做到可以唔破壞呢啲羊肉丸，但係又可以破壞到呢個？哇！一隻手指都篤得穿嘅，知唔知啊？真係篤穿咗啊！啲羊肉丸就 OK 啊，終於都可以咧用一隻手指篤穿。我嘅食指，一隻手指就一隻手指，邊個話我輸啫？邊有可能嘅？冇可能嘅。一隻手指都得，一隻手指真係一隻手指，唔使俾人鬧啦。一隻手指篤咗個窿出嚟嚇，食指啊！大家有眼睇啊！